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我 channel 啊，魔術師帶你嘆世界啊！嚟緊咧就係暑假啦，唔知大家有邊度想去呢？如果近近地咧玩3日2夜或者2日1夜咧，澳門咧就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啦，因為佢有好多靚嘅酒店啦，亦都有啲水上樂園嘅，好適合親子一齊去玩嘅。今次會帶大家食一啲老店啦，同埋我哋經常去嘅食店嘅，咁亦都會帶埋大家去咧睇呢個新濠天地嘅迪士尼展覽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即刻去邊啦 ！Let's go！各位觀眾，我哋今日嚟到瑞吉酒店，同大家開箱一下我哋今日嘅房間。哇，超驚喜！我俾你哋睇下。哇，你睇下，首先入到嚟有個大廳，呢度有個吧，呢度酒吧 mini bar 裏面啲嘢全部都係可以飲嘅。等等，有王老吉啦，有汽水啦，同埋酒啦，一啲 sparkling water 等等啦，好正。呢間房最正係個景，你睇下出邊。首先望到呢邊係威尼斯人成個運河，跟住前面咧就望到倫敦人嘅個大笨鐘啦。跟住個塔咧就喺嗰邊啦。嗱呢邊就係啦。哇，見到巴黎鐵塔啊！哇，已經盡收我哋眼底啦。哇，呢個成個好似拉斯維加斯嘅大道啊，好正。哇，咦，咩嚟㗎？哇，可以沖酒飲喎！有個人咧已經坐咗喺度咧，唔願喐啦，係喺度玩佢嗰個 iPad， 可以控制成屋嘅設施啊！係要用間屋嚟形容，唔可以用間房啊，因為呢個 size 實在太大啦，係咪好正啊？哇！咧有廳有食，呢度有張超大嘅圓台啦，可以食嘢啦，或者做嘢。我哋間房墩墩，哇，係咁嘅雙人大床啦，房間裏面都有電視嘅，最正出邊啊，望到晒出邊嘅景啊！陣間開窗簾俾大家睇下。呢個咧電動嘅窗紗嚟嘅，開完之後咧呢邊咧就係望埋另外一邊酒店嘅。呢邊係咩酒店咧？我睇下先啊。新濠天地，即係水舞間就係呢邊噶啦。水舞間咧就喺下邊發生噶啦。呢度咧圓形天橋啦，再行過去咧就係氹仔嗰個官也街嗰邊嚟噶啦。然後另外一邊咧就係洗手間啊。首先入到嚟咧就有個化妝鏡啦。跟住呢度有個浴袍啦，嗱，點解得一件呢？因為另外一件呢就喺浴室入邊啦，拖鞋啊各樣都有齊噶啦。然後咧呢度有個 closet 啦，有遮啦，跟住墩墩洗手間。其實佢呢個裝修比較舊式少少嘅款，但係好 grand，全部都係雲石嘅雙星盤啦，跟住有齊晒嗰啲用品啦，嗱，連散海水都有嘅。跟住最正係，呢度有個電視等等，然後咧浴缸啦，浴缸有浴鹽嘅，有埋呢個咧刷啊，俾你愛嚟咧磨砂用嘅，係厚嗰隻嘅喎，哇，好好喎！等等，仲有一個廁所，好臭。洗手間，洗手間係正常啦，即係佢係分咗沖涼間隔同埋廁所隔嘅。我啱啱有人用咗啦，所以鋪咗塊墊喺度啊。沖涼位置啦，咁佢個花灑係緊嘅，咁隔離有一個細花灑啦。另外咧，沖涼用品咧，咁佢就用呢個牌子嘅。泳池咧位於8樓，咁有一啲小朋友嘅救生衣提供啦，仲有毛巾啊、水啊、防曬等等嘅，咁感覺上咧都幾開揚、幾舒服噶。而佢啲水咧係恆溫嘅，亦都有個暖水池，咁所以咧冬天嘅時候咧都可以用噶。哇 ，Hello！ 我而家咧就係咧泳池度咧叫咗 pizza 食嘅，咁都係咧100零蚊嘅啫，咁非常之抵啊！原來咧 Mirror 嘅會員咧仲可能有10% 嘅 discount 添噶噃。呢一間咧介紹俾大家咧就係食船麵嘅，叫做船媽泰麵啊。咁咧我哋第一次食嘅時候咧，真係覺得好正啊！尤其是佢嘅濃湯咧，10足10咧，好似去泰國街頭食咁樣，一樣咁地道啊！即係我想話頭先試咗啖湯，有冇驚為天人？試啖湯係。本來唔開機嘅，飲完啖湯之後。係啊，諗住唔推介俾你啊，諗住自己自私食嘅。最正咧，你可以咧揀大湯嚟食，因為只係28蚊。不過我哋加魚蛋，所以就33蚊咁。細細哋好啱啲女仔食啊！哇，佢個湯底真係流啊！同埋啲魚蛋咧，白雪雪、滑溜溜，有口感。我嘅感覺係非常之泰式，好泰式，好正宗，好抵食咯呢個價。哇！呢個稱係稱咩嘅咧？哇！就係我哋嘅蝦餅啊！呢個就係串燒雞，好似好正咁。揀半雞半豬嘅，咁又有6寸嘅，試下先。原來呢雞，面油燶燶地咧，好有口感。你明點解咁多人咯？我明啊，注意到。
另外一間介紹俾大家嘅呢，就好方便嘅，喺官也街裏面呢，經常會經過嘅盛昌飯店啊。原來呢，佢1960年已經有噶啦。喺呢個好繁忙嘅官也街行到咁上下呢，想有個地方坐低，然後食一啲大排檔小食呢，同埋食個水蟹粥嘅話呢，咁佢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因為佢價錢又唔貴啦，同埋呢嘢食呢都幾標準嘅。我哋咧最中意就係食呢度嘅水蟹粥啦，同埋椒鹽鮮魷嘅。咁咧係間唔中咧都會上幫襯下嘅店咯。嚟少少提啊，如果大家離開氹仔咧，不妨可以咧去呢間廣興隆嗰度咧睇下有冇蝦醬買啊。因為咧係少有咧，仲係用天然嘅山曬古法製作嘅蝦醬啊。咁佢咧呢間嘢已經有過百年歷史噶啦。好唔好食咧？其實我又分唔到有咩分別，但係咧對於呢啲老店咧，我有時都會想支持一下。呢間唔需要特別介紹啦，不過如果大家咧唔想排隊嘅話咧，其實喺威尼斯人或者倫敦人上面咧都有分店嘅。正唔正？咩嚟嘅？安德魯葡撻。哦，大家唔知認唔認得呢一個咧非常之出名嘅扎燕機係啦，呢個係咩雞蛋仔啊？葡撻雞蛋仔，之後咧雞蛋仔裏面咧有一啲淡淡嘅葡撻嘅餡喺裏面。餡喺裏邊係啦。但係你見到我身後咧呢一個扎燕機呢一個位咁唔熟悉嘅咧，好熟悉啊，好多人都喺度。唔係好多人啊，但係咧唔係咧喺官也街嗰邊嗰個扎燕機啊。係呢個唔使排隊，呢個正啲。係啊，呢個行遠少少嘅商場我咧就有呢一間啊。本來我哋去到官也街入邊咧想買，但係太多人啦，咁所以咧就喺呢一度買啦。仲咧入咗去新苗超市咧買啲嘢食添。就係呢個啦，經典葡撻蛋球仔。哇，就好多以前啦，有啲鋪頭仔街邊檔一路做到而家，哇，非常之出名啊！而家仲有呢個女人我最大，因為時間關係我已經食咗啦。唔搞錯啊！喂，俾大家睇下先。哇咁樣。咁聞下，望下。嗯。見到。見到個蛋撻走出嚟。幾香喎陣味啊！快食，好脆啊！因為口感咧係外脆內軟嘅，咁啊價值41蚊。好似啲汁咧擠出嚟咁樣喎，幾得意喎！一般雞蛋仔唔同啊。大部分人咧嚟澳門咧都食過噶啦，咁所以咧如果你好中意食雞蛋仔，咁然後又唔介意咧行過嚟呢邊咧，咁其實就好方便嘅，41蚊唔貴，好合理，因為佢太好味啦。唔錯，幾有澳門嘅特色啊！所以如果嚟澳門咧，就記得幫襯下。咁夜晚咧就嚟到氹仔啦，我哋成日嚟嘅觀景正宗葡國餐廳食晚飯啦。哇！依家個環境俾你睇先啦，呢度咧即係好紅色嘅風格啦，有紅色格仔嘅餐台布啦。咁另外一邊咧就會有咁多相片啦。但係呢個唔係葡國嘅，呢個香港嘅呢個。哇！聞到都好香喎。哇！呢個 pizza 咧睇唔睇有咩特別啊？雙拼咯，一邊咧就係 margarita，另一邊咧就係 vegetables。左邊同右邊唔同㗎嚇，有兩個味啊！哦 BBQ pork 豬肋骨啊！正好味喎！哇！今日老細咧就送咗呢支香檳俾我飲。哇！一準備開啦！哇！飲杯先。飲杯先嘅。咁咧好搞笑，其實呢間嘢咧，我哋咧唔止食過一次噶啦。我之前曾經介紹過一間咧，澳門官也街隱世嘅一間葡國菜食 lunch 嘅，我哋得咧嚟幫襯啦。跟住咧老細即刻衝出嚟，喂！跟住影得我哋啦。係跟住咧之後就同佢做咗朋友。因為其實咧食葡菜咧喺澳門裏面好多唔同嘅地方嘅。咁呢間咧算係一間小店嚟嘅，咁所以咧可能咧未必個個都有聽過。咁我其實咧啱啱咧已經食緊呢個白酒煮蜆啦。佢老細係正宗葡國人嚟嘅喎。係，但係佢識講廣東話。有冇睇佢樣係一個外國人咁嘅樣？主力咧都係太太，因為佢咧等喺香港盤，太太喺度做嘢。咁太太唔會食頂好忙。應該都係咁樣。咁你有呢個蜆，好正。試下先。好鮮甜啊！正喎。其實夜晚仲都食過晏晝，不過就當然個價錢相對貴啲嘅。晏晝咧有個 set 咯，咁啊抵啲咯，但係夜晚又好食喎。試下食 pizza 先，哇，好薄脆嘅呢個。聽到有嗦嗦聲，好香啊！佢個 pizza，呢個沙拉麵嚟㗎，好好味。超薄，同埋咧可以雙片嘅非常多。咁所以咧可以食兩種味，因為有時兩個人都唔食得咁多嘢㗎嘛。而家咧食呢個 BBQ pork，熱辣辣，正。好香啊！脆脆，燒到好香脆。咁如果你唔想要咁多調味料嘅話，就唔點咯。如果你中意嘅話，就咁樣嘟嘟成劈咁樣。香口正。好味。Cheers！
好啦，今日嚟到葡京人睇咩咧？最近最 hit 就梗係世界盃啦。咁世界盃除咗金亞之外咧，繼續睇啲經典嘢啦，仲有經典嘅世界盃展覽啦。哇！喺入嚟見到呢一件波衫，大家知唔知係咩咧？因為好熟悉阿根廷10號係邊一個？美斯啊！雖然得個背脊啊，你都知佢係美斯嚟嘅。好犀利，呢個有齊咁多國家嘅國旗啦，同埋有個好似個座咁樣世界盃咁樣嘅。呢個免費入場可以入去睇下啦！哇，有好多經典嘅球衣啊！哇，法國隊10號，2021年嘅，哇，仲有啲好舊嘅球靴，1958年嘅球靴，哇，C朗拿度啊，11號啊，講緊咧佢係 U21嘅時候啊，嗰件球衣嚟噶，所以着11號啊！呢件咧就係尼馬2018年咧帶領巴西入4強嗰件球衣啊，仲有親筆簽名添啊！呢個位置好似電影院咁，係播咩？就播晒咧以前比利球王嘅所有入球啊，世界盃嘅入球啊！如果中意睇波嘅朋友咧，可以去睇下噶。跟住呢一條走廊咧，好光啊嘛，就比利嘅走廊啊，有晒比利嘅球衣啊，同埋展覽嘅。哇！職業生涯重要時刻喺晒度啦，由1956年至到2022年啊，以前中意睇波嘅朋友一定認識啦，球王比利。呢度有晒比利生涯所有重要嘅球衣啊！哇，連埋親筆簽名添啊！哇！真係犀利啊！而最值得紀念，我覺得係呢一件1970世界盃冠軍球衣，比利攻入咗4球，第3度帶領巴西奪得世界盃冠軍啊！呢個咧就係比利簽名嘅山道士球衣啊！1956年啊，首次出戰呢個巴甲聯賽球衣嚟㗎，15歲啫，當時佢只係。呢個係1930年至1970年嘅雷米金杯個款就係咁樣噶啦，當然咧而家係新款啦。而呢一個咧就係最新嘅世界盃嘅獎座啦，大力神杯。呢個犀利就係咧，當年2002年咧，日本同韓國聯手搞嘅世界盃，非常之近亞洲啦，大家可以飛過去嗰邊睇啦。就木製嘅紀念足球啦，哇！喺我身後咧就有晒咁多屆世界盃足球嘅樣板喺晒度噶啦，雖然迷你版，但我覺得好得意啊！睇住個足球咧，呢度演變啦，由一個黑白色波裏面，而家到今時今日一個彩色嘅足球咁就係啦。哇！場上面咧有晒咧咁多年世界盃嘅海報啦，不特止喎，而裡面咧仲有好多資訊嘅，你可以睇到嘅。好似呢一張，哇！2002年嘅主辦國咧就係日韓啦，5月31號咧至6月30號啦，冠軍就係巴西啦，場地係呢個橫濱國際綜合競技場，因為我哋去嗰個喎。跟住咧金靴獎咧就係大家熟悉嘅朗拿度啦，以8個入球成為呢個金靴獎得主嘅。呢張咧就係最新上一屆嘅啦，2022年啊，就係呢個卡塔爾，冠軍就係阿根廷啦，你哋熟悉嘅。咁金靴獎咧就係法國嘅麥巴比啦，而8球咧就得呢個金靴獎啊。呢度咧你參觀完之後咧，只要揾張相打卡啦，同埋上傳啦 Facebook 嗰啲咧，咁佢有一個幣嘅你可以留嘅，睇下有咩獎先。哇，綠色嘅波波，哇！奧彩迷你世界盃盲盒一個，好啦，而家抽獎啦，抽咗呢個係咁有10隻色嘅，睇下抽中咩色啦。噔噔噔噔，第一個，好，哇，綠色，墨西哥嘅綠色。好，第二個，哇，太太你講中係藍色，即係抽中咗藍色世界盃。哇，50分喎，居然！見到米奇老鼠好大隻咧，而家我哋一身處呢個澳門新濠影匯門口啦，迪士尼有個匯聚嘉年華啦，只要2026年嘅11月1號嘅，如果過嚟澳門就記得嚟睇下啦，出發！哇，好靚啊！好入去啦，哇！入門口已經有個 show and tell 喺度咯，好得意啊，掛咗喺門上面。傍晚時間嚟係幾好啊，因為有啲燈光咧，好似仲靚過日頭啊！哇！喺入口大堂呢度咧，已經好多迪士尼嘅卡通人物咧，可以俾你影相噶啦。米奇老鼠嘅叢林啦，好得意啊！勁靚，可以同佢哋影相。哇，仲喐嘅後邊。哇！第一代嘅白雪公主啊，咁就去咗棵蘋果樹添啊，有呢個願望井去打水嘅。哇，好靚啊呢個位！哇，仲可以坐喺度同我跳跳虎一齊影相添。另外咧，呢間餐廳咧仲有啲迪士尼卡通人物嘅特別嘅餐嘅，咁大家如果中意嘅話咧，就可以嚟試下啦。呢間酒店咧仲有其他迪士尼打卡景點啦，同埋啲 shop 可以買嘢㗎。咁嚟到咧，記得周圍行下啦。今集澳門之旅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唔知大家有啲咩酒店啊同埋美食咧分享俾我哋咧，咁啊記得留言話我知，等我去一齊探索一下啦。記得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俾中意吃喝玩樂嘅朋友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